麝香貓咖啡係世界上其中一款最貴嘅咖啡。麝香貓咖啡呢款咖啡咧好罕有嘅，每次生產量都好少嘅。咁味道獨特，香味濃郁，苦味唔多，所以價錢特別突出。咁貴，價錢大約幾多錢啊？好似我農場咁咧，起步價1公斤就要2萬，最貴嗰啲1公斤可以去到10幾萬泰銖嘅，成10幾萬咁貴。如果係 Pre-Berry 麝香貓咖啡，即係單粒精選級咖啡豆。一般見到嘅咖啡豆咧，通常一粒果入邊咧有2粒豆嘅，但係如果係 Pre-Berry 咖啡咧，一個果咧只會得1粒圓形最完美嘅咖啡豆。講真，泰國真係最舒服噶啦，而且大家都睇到我哋呢幾年呢，又試下住曼谷啦，又試下住芭提亞啦，而家仲搬埋嚟布吉做一個生活體驗添。我覺得咧好難會有一個咁嘅人生經歷咯。計嚟計去咧，我而家咧就為大家爭取到啦，就係最新嘅2Lit promotion 啦。經過我去申請2Lit簽證，又想帶埋屋企人嘅話咧，而家半價50萬銖啫。不過優惠期有限，去到3月尾咧就會截止㗎啦。咁如果大家咧有興趣申請2Lit簽證，想知道多啲有啲咩問題嘅話咧，都可以跟畫面呢一個電郵地址，又或者經過 Facebook 啦、IG 啦 send message 俾我，咁大家可以交流下啦，睇下我可唔可以幫到你啦。而家我哋喺春蓬府，呢位就係細路 Pete，係咖啡園嘅繼承人，繼承咗媽媽 Siri 同爸爸 Chan 養麝香貓嘅事業。兩位老人家種咖啡已經好耐啦。以前呢，就自己烘焙新鮮咖啡，用煲煮，然後送去嘅鋪頭賣。生意開始有起色之後，就起咗間工廠，送貨去到北部、南部，差唔多全國都有。我講翻麝香貓係點樣嚟嘅呢？爸爸 Chan 村民捉咗嘅嘢，本來係想炒辣嘅食嘅，我見到就覺得可憐，所以就買咗翻嚟。嗰陣時買隻好似3000蚊，仲買咗個籠翻嚟。呢個就係麝香貓咖啡故事嘅開始。除咗阿 P 之外，仲有阿 Game 甜甜，仲有阿 P 親生細佬都一齊幫手做園藝工作。呢個就係我哋養麝香貓卡龍啦。我直接問啦，唔兜圈，養麝香貓係咪合法嘅？係可以養嘅。喺泰國麝香貓分草食同埋肉食，肉食性嗰啲好似提煉香水嗰種，受法例保護唔養得，但係草食性呢種品種就可以合法咁去飼養同埋繁殖。諗食肉麝香貓同食植物麝香貓有咩分別呢？食肉嗰啲大部分都係喺地面生活，話會喺草叢或者地面活。至於食植物嗰啲咧，佢哋會喺樹上生活，喺樹洞入邊多數都係咁。其實成個國家都有呢種動物嘅，北部嗰邊叫佢做狸，中部多數叫麝香貓，南部就叫乜成。雖然叫法唔同，但其實都係同一個家族嘅動物嘅。假設呢個品種係食細細粒根嘅類植物嘅品種，身形肥肥地，腳短尾長，面上有黑色面罩，身體有一點一點嘅斑點，尾巴就係灰色條紋相間。呢隻叫做 Namdan 紅水，佢亦都有名嘅。我哋全都入。如果係野生嘅話，我哋一行埋去嘅就即刻縮埋，完全唔俾我哋埋身。佢會唔會咬人啊？會咬嘅。如果我哋農場自己養大，100%都係我哋自己孵出嚟嘅，全部都係親手養大。佢哋完全唔兇惡，雖然捉唔到，但係你行埋去呢，佢都唔會兇你。咁我想問啊，啱咧今年幾多歲啊？冧靚8歲啦。點樣分咗咁性別嘅？其實只可以靠觀察佢哋嘅性器官，因為外形、體型、花紋、顏色都好似，所以淨係可以喺生殖器官嘅分別。講到麝香貓咖啡，我一路好好奇係邊個開始飲嘅？關於飲糞便呢種諗法呢，好嘢嚇！呢個背後呢，肯定係有一啲原因嘅。咖啡機嘅真正歷史可以追溯到印度尼西亞，確切咁講係蘇門答臘島。荷蘭人喺殖民時期將咖啡機引入印度尼西亞，當時咖啡係一種非常寶貴嘅作物。啱啱有啲村民咧見到嗰啲麝香貓食咗咖啡豆之後咧，排出嚟嘅豆咧仲係完整嘅咖啡豆，咁佢就收集佢去俾荷蘭地主試下沖嘅飲，結果發現味道
油滑又香噴噴。由嗰陣開始咧，荷蘭人咧就一直推廣呢種特別嘅麝香貓咖啡，直到今日都出名。點解咖啡豆經麝香貓排出之後，味道反而仲好飲呢？麝香貓同其他動物唔同，因為喺胃入邊嘅酵素會令咖啡因嘅分子變細，佢就可以促進吸收，令味道更加香濃順滑。呢一點其實已經有研究證實嘅。咁你而家一共養咗幾多隻麝香貓啊？我哋而家一共養咗22隻麝香貓，我會分開一格一格，每格放一隻。如果係食植物嗰啲品種呢，我哋會設計個籠高啲，等佢哋可以爬上爬落玩。環境方面呢，我哋要盡量模仿翻大自然嘅感覺，所以喺籠入邊呢，我哋會放個黑色膠桶，模擬樹洞，等麝香貓可以好似咁大自然咁入去避光。朝早如果太陽由東邊曬入咗，麝香貓會自己轉個桶，調翻個桶去避開陽光。呢個品種嘅麝香貓性格比較孤僻，中意靜靜地。跟住我哋會分開一格格，男一格女一格，咁樣交替擺放。等佢哋交配嘅時候呢，我哋設計咗個籠呢，可以拉開中間嘅木板，咁兩個籠呢就可以連埋一齊，完全唔使接觸到嘅。佢呢個主意真係好喎！我爸爸自己設計嘅，全部都係自己設計。呢度雞籠呢，我哋一路研究果子狸嘅行為，一路逐步改良雞籠，睇下果子狸有咩性格，佢哋中意啲咩。喺開始收集糞便之前呢，我哋要先講下點樣收集咖啡豆先啦。呢種係羅布斯塔咖啡，係南部本地嘅咖啡品種嚟嘅。棵樹通常都比較大棵，葉都大嘅，可以喺低地種植。至於阿拉比卡咖啡就一定要喺高地種。我知你中意食邊種咖啡豆？咁佢只會咬佢紅到熟透啲咖啡豆，咁樣先可以確保咖啡質素好。而且佢哋都係中意嗰種甜甜嘅味道。一年果子狸食幾次咖啡豆？咖啡一年只會熟一次，通常係10月、11月、12月到1月就攞晒。所以果子狸一年只可以食一次咖啡豆，就係呢3個月期間啫。咁其實咖啡果實有咩咁好味啊？點解佢哋會咁中意食呢？一粒咖啡豆，其實佢哋只會食喺入邊嗰粒，唔會食外邊個殼。佢哋會剝咗個殼。咖啡豆外邊有層啫喱狀嘅果肉包住，嗰層係甜嘅，所以佢哋好中意食。食完之後呢，咖啡豆呢就會落咗嚟佢個肚，排出嚟嘅時候呢，咖啡豆呢都仲係原本咁樣，好似一條條咁排出嚟。如果係人嘅話，正常嚟講，呢樣嘢應該都會幾中意食㗎喎。係啊，真係甜又好味，因為有啫喱果肉，好似我哋食龍眼嗰啲咁嘅感覺。喺一日入邊，我哋會收集幾多咖啡果俾麝香貓食啊？大部分都係每一輪最少大約10到20公斤左右，係專登收集俾麝香貓食嘅。當我哋收咗咁紅色超好味嘅羅布斯塔咖啡果之後，就要開始清洗嘅程序啦。因為我哋咁用化學藥劑去除蟲，所以可能會有啲昆蟲殘渣，就係咁樣，然後輕輕啲沖洗下就得啦，唔好太大力，因為如果太大力嘅果實咧會壓爛。你留意下佢有冇果實會有嘅痕跡，好似俾蟲咬過嘅呢啲，即係入邊有蟲轉過。因為我哋呢度氣候咁樣咧，咁我哋就唔要直接兜咗佢。我哋要用水沖洗乾淨阿 P。大約要沖2次水。第一次沖完咧就倒走咗水，跟住再沖第二次，第2次嘅水就會清咗，咁樣咖啡就準備好俾嗰隻麝香貓食啦。呢個就係我嘅食物盤，每隻大約就係咁多，都幾多喎。其實佢唔會食晒全部，不過我哋俾多啲，等佢有得嘅。呢個就係阿紅水，佢已經醒咗等緊啦。應該點樣餵㗎？就係咁樣插入去，好簡單嘅，因為個籠設計得好好，啱啱好配合呢個盤。佢會聞下最靚最甜嘅粒嘅食，你睇下阿紅食得幾滋味，我哋就咁樣插住，成晚都唔使嚟。第二朝再嚟收拾就得啦。咁如果阿紅食唔晒嘅咖啡，我哋可唔可以睇翻啲剩低嘅咖啡俾其他果子狸食呢？唔得嘅，因為果子狸隻爪有啲自己嘅氣味線，佢掂過嘅食物盤就會有啲嘅味道。如果你將呢個食物盤換去第2個籠，其他果子狸聞到唔同味道就唔會食㗎啦。果子狸咧係一種對氣味好敏感，唔可以有錯味嘅動物。剩翻落嚟嗰啲做普通嘅羅布斯塔咖啡，今日果子狸食咗幾多咖啡豆啊？都幾多啦。阿爸同阿仔而家喺度傾緊咩啊？呢啲係果子狸食剩嘅咖啡豆，我哋去晒
做普通級羅布斯塔咖啡。可唔可以講翻由阿爸你當初接手自己帶果子狸翻屋企養開始，之後發生咗啲咩事啊？我哋都唔知嗰隻係咪果子狸，不過喺本地人就叫佢做蛇桑。我都唔知果子狸同蛇桑係咪同一樣。我只係聽過有果子狸咖啡呢，但係從來都未見過，淨係知道佢好貴啦，但係都未見過果子狸本人啦。通常會啲咩嘢食俾佢哋呢？香蕉啊，幾乎所有生果都食。養咗一排之後就係咁。咁之後有個朋友係醫生，佢話：喂，呢隻就係果子狸嚟嘅。咁我哋本身有種咖啡，就試下摘咗咖啡俾佢食。朝早佢出咗成條條嘅，我就好開心啦。咁之後嗰位醫生就教我。好啦，我哋翻嚟揾阿 P 先。喺阿 P 翻屋企繼承爸爸媽媽嘅生意之前，你之前有冇出去讀書做嘢或者做過啲咩其他嘢先啊？我哋南金亨大學讀完傳播系，咁之前都喺媒體公司做過剪接，做新聞節目嘅。我嗰陣要返夜更，凌晨12點開工，做到中午先收工，真係好辛苦。嗰段時間身體都頂唔順，所以返屋企繼續發揚爸爸媽媽打好嘅基礎會更好。但係 PK 唔係自己一個人翻嚟喎，咁個女朋友 Gift 又係幾時識嘅呢？我哋拍咗拖18年啦，佢係我第一個同唯一一個女朋友，從學生時代開始就一齊。我覺得我哋唔算係好甜蜜嗰種情侶，我哋一直都好似朋友咁相處，多數都意見一致。你好啊 Gift，你而家準備做咩啊？係肚餓想飲奶，陣間餵佢飲麝香貓奶。少少嘅好慢。呢隻約1個月大，上個月啱啱出世。咁我哋要照顧嚟到幾多歲先可以？要等到佢可以食香蕉或者食啲甜嘅生果，大約3至4個月到啦。呢隻咩性別？係公嘅，仲未改名。不過隔離屋嗰個細路呢，佢阿爸呢就幫佢改咗個名叫茶龍，因為佢攞到個名就咁樣叫佢落去。咁即係話Gift你由細到大都照顧住呢隻麝香貓，咁係咪好似寵物咁？佢好似貓識自己清潔咁嘅體味，細只可以抱，但係只限熟人。如果係陌生人或身上有異味，佢就唔會俾人抱。咁1個月大嘅麝香貓 BB 飲咩奶㗎？佢飲山羊奶，用奶樽為浸落暖水，等溫度啱好，再用手背試溫。就好似 BB 咁樣，好似個 BB 咧，好似隻小貓咪咧。先幾耐餵食一次啊？而家3個鐘一次，頭胎嗰種得2個鐘一次。哇，咁樣我哋就唔使半夜起身嚟餵佢哋啦。啱啱開始咧，每2個鐘就要起身，係好似佢媽咁樣用紙巾點佢落體啦，刺激排泄嘅。而家呢代已經學細自理嘅，咁細個佢哋仲唔識，通常係由母貓點細嚟刺激嘅。真係照顧得好似親生母子咁認真啦！而家就係時候去執咗貴價屎啦。工具準備好，篩子都準備好啦。OK， 可以準備煎蛋啦。唔係咁嘅煎蛋嘅，呢個篩子係用嚟裝嘅隻幾萬蚊嘅屎，調整嗰條槽俾佢哋嘅。今次就會跌落去下邊，因為之前吊住嗰塊藍色嘅嘢，成個籠都好長咁樣，方便我哋執屎。成個都滿晒。呢啲就係佢嘅屎啦。跟住我哋要拎出嚟少少，呢個係麝香貓屎嚟嘅，拎上嚟要小心啲，唔好整爛嘅。其實佢哋屎咁嘅味道嘅。係啊，佢嘅食生果，佢呢個品種嘅味好似發酵咁嘅生果。咁平時我哋通常係咩時間嚟收屎嘅？如果我哋餵嘅食咖啡豆，通常到黃昏先會收集到佢哋屎，下一次可以再收就要等到第2朝早，因為由佢識佢消化都要過1晚，咁通常會喺凌晨4、5點到排出嚟，咁我哋朝早就可以收集，啱啱好咁去晒太陽。佢排屎都好有規律，會喺固定時間、固定地點，每日都係緊。咁全部收集完成之後啊，下一步就係晒啲過程啦。啱啱喺農場收集翻嚟嘅嘢，要攤開晒成盤咁樣攤晒啲太陽底下。太陽夠猛嘅話，大概晒7日或者1個星期左右。不過都要留意翻天氣，如果天陰或者落雨呢，就要即刻收翻入嚟呢，唔可以俾佢啲水，否則會發毛嚟㗎。
7日之後呢，我哋就會睇到佢好硬嘅咖啡條，好似咁樣一條條。我搖一搖會有啲咯吱咯吱聲，入邊有聲，代表佢已經曬得夠乾啦。仲有幾咯吱咯吱聲。喂，佢嘅聲係點解會有嘅？呢啲聲其實係因為入邊嘅咖啡豆已經乾晒，然之後咖啡豆同佢個殼之間就有啲空隙，所以我哋搖嘅時候就會有啲咁嘅咔咔聲，即係話已經乾到咗上下啦。不過有雞豆會短啲，有啲會長啲，都要睇下嗰隻麝香貓用幾大力去擠壓出嚟。曬乾之後，我哋就要將啲豆收埋喺呢啲桶入邊。呢個就係我哋農場嘅熟成方法。我哋想最少都要熟成咁耐，放入膠桶，絕對唔可以受潮，最少要9個月。9個月啊！佢真係好耐先可以食得。 9個月後再見啦，拜拜。咁我哋要熟成咁耐，其實有咩幫助嘅？我哋咁樣熟成呢，其實呢，佢仲未洗嘅咖啡條呢，係因為咖啡條呢表面呢有啲酵素呢，佢仲會繼續發酵同熟成咖啡呢，令到味道更加柔和順滑，香味都會提升。呢個係我哋自己試驗出嚟嘅結果，由1個月、2個月、3個月、4個月咁樣慢慢加長時間，直到味道最圓潤同最好飲，發現9個月至1年係最佳時間。如果我哋熟成得越耐呢，價錢就會越高。阿 Farm 等嘅9個月呢，賣價起碼都要2萬蚊1公斤。如果超過2年呢，每年都會加1萬蚊。呢度呢，最貴呢就係後邊嗰條呢，差唔多有20年歷史，係我哋開第一間農場嘅時期，第一代嗰隻麝香貓屎咖啡，呢條賣緊1公斤成10幾萬蚊呢。哇！你一定要小心啊！係㗎。至發酵咗最少9個月之後，下一步要做咩啊？阿 P。下一個步驟呢，等9個月一到呢，就會攞出嚟放入大桶度清洗。洗完之後呢，佢就會分解變成咁樣。咁樣我哋仲未可以咁去炒住，要再曬多2、3日太陽，等佢完全乾身，令到果殼變得脆身。之後我哋要再咁去碾碎或者敲開，將外殼再剝多一次。至於用嚟敲開外殼嘅工具就係呢個啦，我都唔知係去邊間5金鋪偷翻嚟嘅。其實係借阿媽嘅啫，咁但係如果平時要做多啲量呢，就會用機器去學。咖啡豆呢，我哋已經洗乾淨同埋曬乾咗啦，可以開始啦。力度用中等就夠，唔使太大力。記住，只要個殼裂開就得。咁樣就 OK 啦。下一步將殼篩走啦。篩完之後就會變成咁樣啦，跟住我哋要再攬一次嘅豆，揀走嘅有蟲咬過或者裂開壞咗嘅豆，好嘅豆就係好似呢啲飽滿揀蟲咬過或者咁壞過嘅。佢好之後就係準備好可以烘焙嘅生咖啡豆啦，等陣就交俾 Peach 去烘啦。除咗喺度種咖啡之外啊，佢哋仲自己烘、自己沖、自己賣咖啡。至於烘焙同沖煮嘅主要工作，就係交俾 Peach 嘅親細佬負責。啱啱我哋剝殼嗰啲咖啡豆，就係用嚟做呢啲咁嘅。3份咖啡豆準備烘焙。咖啡豆能放幾耐啊？如果係成粒咁樣，其實可以擺10年、20年都得，只要唔好俾佢受潮就得。好啦，等 Peach 翻下呢度點樣烘咖啡豆啦。我哋會用紅豆機嘅紅咖啡豆，首先要開火，大約500克咖啡豆。我哋會用大約180度開始，呢度通常都係紅到中深焙，大約70%左右，全部都係同一個程度。佢要烘幾耐先夠嘅？大約烘10分鐘就得啦。烘完之後就倒落去冷卻鍋，等大約5分鐘。從最一開始最初步嘅處理與篩選過程，再到最後階段嘅精細烘焙嘅。我哋終於成功得到咗呢款品質最為頂尖卓越嘅咖啡。將啱啱烘好嘅咖啡豆再去磨，之後呢就可以即刻沖咗飲喎。咁今日 Pete 會沖咩俾我飲啊？呢款咖啡建議飲熱意式濃縮，最能夠突出咖啡味道。飲之前我想問一問，價錢幾多啊？熱咖啡、黑咖啡我哋買杯199蚊，如果係凍嘅就399蚊。因為我哋由頭到尾所有嘢都自己做，無論係源頭、中游定下游。一套呢意式濃縮呢會有2杯，一杯係咖啡尾，一杯係咖啡頭。
尾嗰杯咧係用嚟先調節口腔溫度啦，尾嗰杯飲落去會好似美式咖啡，味道比較淡啲啦。之後先飲頭嗰杯，咁樣你會感受到味道更加好啦，因為頭嗰杯味道會好濃烈，直接彈出嚟嘅。好啦，一杯咖啡 shot 賣199蚊。咁其實我都唔係咖啡迷，不過我覺得呢杯好易入口，唔會刮喉，仲有啲咖啡香氣留喺口入邊，好順滑嘅。Smooth 就係順滑，strong 就係濃郁，sweet 就係甜啦。飲落去嘅香味會留喺喉喺度。人生總要等一次，試下呢啲感覺。翻嚟揾翻阿 P， 因為仲有好多任務要同嗰隻麝香貓一齊做，其中一樣就係清潔下工啦。平時我每日朝早都會做嘅。你睇有一支木棍同一支鐵棒近距離咁樣，我哋就用木棍隔住先。如果遠啲嘅龍尾嗰邊呢，我哋就用長木棍呢輕輕啲篤啲屎，等佢跌落去下邊。咁我哋幾時會做一次大清潔啊？一個禮拜一次，要用水咧沖洗成個籠底同埋下邊嘅地板。咁如果講到果子嚟飲水，我哋係點樣俾佢飲㗎？我哋會喺每日朝早咧清潔完籠之後咧，先俾水嘅。每隻都有自己專屬嘅水碗啊。中午啊，我哋都要巡一巡，睇下水乾唔乾。夜晚佢喺瞓覺之前又要再加多次水。除咗咖啡之外，你佢仲會俾啲咩麝香貓食嘅？呢度就係我哋嘅糧倉啦，呢啲係香蕉，熟得啱啱好。咁香蕉都係我哋屋企後園種嘅。至於肥料呢，就係麝香貓食完晒咖啡果肉之後嘅糞便，做香蕉肥料。你睇下，呢啲就係分隔嘅餐盤，好似我哋細個嘅學校嘅，我都幫佢哋分好唔同種類嘅食物。至於乾糧，可以係狗糧或者貓糧都得。咁如果佢哋有咩唔舒服或者生病，我哋會帶嚟佢去邊度啊？呢度就係我哋另一個假設嘅農場啦，我哋當佢係一個育嬰室啦。咁呢度主要係收留咗已經斷奶嘅麝香貓，或者係佢因為被捕捉而受傷有傷口嘅麝香貓，我哋會照顧同治療。佢哋年紀都唔細㗎啦，佢到呢度住，佢通常都超過10年。咁麝香貓嘅平均壽命大約有幾多歲啊？平均嚟講，大約12至到15年，差唔多同狗貓一樣。由一個要返夜更、時間唔定嘅剪接師，變成而家咁樣養麝香貓，你覺得你嘅生活有咩改變啊？我而家咁幸福就係可以喺花園入邊生活，唔使再設鬧鐘，唔使揸電單車頂住塞車返工。我諗幾點起身都得。依家生活上所有嘢都可以自己控制，呢種幸福係其他地方揾唔到嘅，呢種就係我想要嘅生活。但係無論點都好，最終都仲係要做果子狸嘅奴隸啦，係咪先？而家每日都要起身做果子狸嘅奴隸，每日都要幫佢執屎。睇完今集之後，我先知道泰國嘅貓屎咖啡得來不易啊！喺越南嘅貓屎咖啡，而家咧有部分嘅品牌已經發展到去工業化㗎啦。去到一啲咖啡豆嘅生產過程，因為工業化嘅關係咧，將發酵嘅時間縮短。相反，泰國呢一班農民到依家仍然堅守住貓屎咖啡嘅發酵過程，守護住呢班麝香貓同埋咖啡嘅品質。所以喺市場嚟講咧，泰國嘅貓屎咖啡仍然比越南嘅貓屎咖啡貴好幾倍嘅，當中就係呢啲原因啦。唔知大家對泰國嘅貓屎咖啡，又或者一啲精品咖啡有冇啲咩獨門見解呢？過嚟泰國玩嘅時候，有冇嘗試嗒真啲泰國本土嘅咖啡呢？快啲留言俾我，話俾我聽啊！如果喜歡今集嘅話，就記住訂閱窮推泰無憂，因為有6-7成嘅人睇完我個節目呢，一直都未訂閱㗎。而我嚟緊嘅節目呢，我都希望繼續多元化嘅。如果大家支持我呢個小台，睇多幾次，幫手睇埋廣告就最好啦。好啦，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